響怡保愛玩好食嘅點心呢，唔難咯，但係愛食 handcrafted 嘅呢，一個手都計到咯。等我今日帶你去食一個 handcrafted fine dining 點心啦，就係一點心二點心樓響貝章口嗰度啦。不過唔使驚，價錢一樣大眾化。睇有幾多種點心啊，又可以 order from the menu， 又可以 order from the 車仔。我哋等文師傅自己介紹下啦。我係文師傅啦，我係我哋呢度嘅一點心二廚房嘅。而家我做嘅呢啲大多數全部都係全手工嘅。至於有啲特點咧，係有啲蒜蓉蝦啊，佢就比較帶咗嗰啲蒜蓉香味出嚟。尤其呢啲芋角，我哋自己嘅餡都係原來炒過嘅。唔係淨叉燒，比出邊嘅係唔一樣。你哋可以嚟一點心意嘗試下我哋嘅特點。我哋會另外特別做出嚟嘅係每個星期有唔同嘅款式，有唔同嘅味道。至於仲有我哋有做埋嘅啲水餃啊，譬如北方水餃啊、酸辣水餃啊、麻辣水餃啊，我哋都要做呢啲嘅。睇下我哋嘅早餐幾豐富啊！一定要 order 呢個 ice cream cheesecake 喎，睇落去呢就好似 egg custard 咁樣啦，一樣咁滑，但係呢，你食落去呢，冷冰冰啊，有少少甜咯，上面鋪咗一浸焦糖嘛。爭啲唔記得啊！你嚟到一點心二點心樓呢，做佢個會員啦，正話出100蚊，你又收返150蚊 voucher 喎，係咪抵到爛呢？跟住你食上188蚊呢，就有機會抽獎啊，贏999足金。祝大家冬至快樂！